阿 Yana， 對上一次拍平價手袋分享片呢，已經係2022年啦。咁相隔4年呢，咁呢一集就會介紹7個介乎喺220蚊至到2600蚊嘅手袋。第一個出場嘅手袋呢，就係泰國品牌 Pomelo。23年我喺 CM Centre 度買嘅，佢嘅出場率超高，佢唔係真皮啦，但用咗幾年呢，依然都係咁軟熟啦，同埋咧都 keep 得幾靚仔嘅。價錢平啦，220蚊港紙咋，白色袋超級容易襯啦，落雨嘅時候都可以照用啦，又唔驚整污糟喎。咁我成日咧劈落地下啦，佢個底咧俾我整到花晒啦。個設計咧就係呢度有個結手環啦，側咩斜咩都冇問題嘅。但係咧佢個缺點咧，金屬鏈咧係非常之容易棘頭髮嘅。佢容量比較細啦，都唔係裝到好多嘢嘅。入邊有個暗格嘅，通常咧如果我旅行用佢嘅話咧，主要都係擺紙巾啦、銀包啦、passport， 再拎個大嘅袋就裝啲相機、腳架、充電器啊，分開2個袋用嘅。呢個咧係上次去土耳其影 pre-wedding 買嘅鎖匙扣嚟㗎。土耳其咧比較出名就係呢個藍眼睛啦，擋咗啲唔好嘅嘢。同埋咧好彩上次咧有帶埋佢去日本啫。舊年咧我同我屋企人去東京啦，就孭咗個 Chanel 白色袋。我嘅第6靈感咧就係不如拎多個白色袋做後備啦。當時咧我同我屋企人咧就喺東京嗰個公園睇櫻花，突然之間咧我個白色 Chanel 袋斷咗啊！我完全冇諗過喺街度斷咗啦，因為個袋都唔平㗎嘛，大佬幾萬蚊。之後嗰6日喺日本咧，我都用呢個袋。每次去 Bangkok 咧，我都會睇下呢間鋪頭咧有咩買，睇下有冇新嘅靚袋啦，同埋我都會買衫嘅。啲衫嘅價錢都係200-300蚊一件啦，就唔會太貴嘅。之後咧就要介紹一個香港設計嘅品牌啊，呢個 brand 咧大家都唔陌生啦，就係 Rabienko。睇翻啲舊相咧，早喺2018年咧就識呢個品牌噶啦。當時咧就入手咗一個大紅色同埋一個豆沙色嘅手袋嘅，而手上呢個 tote bag 咧就近期新寵翻工經常用嘅手袋嚟嘅，滑面小牛皮啦，佢非常之軟熟噶。近睇咧就會發現呢個係極細嘅粒粒紋，比單一嘅滑面皮咧更加襟用噶。就算係長指甲用真皮手袋咧都唔驚刮花噶。啱開始用頭2星期，打開個手袋咧都聞到好濃烈嘅皮味。我自己咧就好中意聞真皮嘅味道嘅，佢手感咧都好輕盈嘅，都係質感高同埋非常之襟睇嘅啡色，即係近期好中意嘅手袋。手袋咧係磁石扣啦，方便打開嘅，入邊咧就係絨面嚟嘅，闊肩帶嘅設計啦。就算咧我放好多嘢喺手袋入邊塞滿咗啦，孭上身咧都唔會太大壓力啦，唔會話勒住好唔舒服嘅。條帶咧就可以調節長度嘅，咁我就係校到最短啦，啱好咧就可以做一個腋下包。呢個袋嘅設計咧係又輕又薄啦，喺夾喺腋下嘅輕薄感咧係好加分嘅。入邊咧有個大暗格啦，同埋另外一邊有一個拉鏈袋，仲有一個鎖匙扣啦，可以俾大家睇下裝咗啲咩。遮係必須嘅，因為好怕曬啦，隻眼又會唔舒服啦，跟住梳啦、hand cream、唇膏、鎖匙、眼水、眉粉、粉餅、我個藥袋同埋 dry shampoo， 因為我頭髮咧好易甩嘅 dry shampoo 係更新遮瑕同埋眼線筆、銀包，好得意嘅 Lulu 豬八達通、潤唇膏、牙線、濕紙巾，已經袋晒落去。我裝咗咁多嘢咧，其實個袋都唔係好臃腫，因為咧佢夠闊夠深啊，就唔會凸起咗一嚿啦。翻工通常都黑白灰啦，啡色嘅手袋咧就非常之實用啦，易襯啦。佢呢個細皮帶咧係可以除出嚟嘅，裝更加多嘅嘢啦，孭上身咧就會有一種慵懶感啦，就再 smart casual 啲嘅。我都係中意咧扣起佢就靚啲嘅，就好似一個飾物扣咁。細心咁睇咧，Rabienko 呢個品牌名咧係印咗喺呢個扣度噶，遠睇咧係閃閃地啦，呢個細節位都好加分，低調得嚟咧又好睇嘅。喺佢哋嘅官網買咧註冊咗咧首單係有85折嘅，2件咧有8折嘅，折咗咧就係2100幾。咁嚟到第3個手袋啦，繼續咧都係 Rabienko 嘅 mini size 單肩手提袋啊。咁佢仲有一個大 size 嘅，咁我覺得呢個迷你 size 已經好夠我用噶啦。平時嘅 outfit 咧都係以淺色衫為主啦，咁我就入手咗呢個米白色，係1年4季都可以用嘅手袋嚟嘅。呢個手袋咧俾我感覺係優雅得嚟咧，帶有啲奢華感啦。孭上身咧係比較斯文，係一個唔會過時嘅款式嚟嘅。近睇咧就會望到佢嘅甩面牛皮啦，好清晰咁望到紋路。呢一隻皮嘅好處咧都係唔驚刮花噶，完全唔使擔心。
呢個咧係金色扣啦，啱先嗰個咧係銀扣。雖然咧呢個皮咧比啱先嗰個厚身啦，手感咧都係非常之軟熟，佢唔係硬掘掘嗰一種手袋嚟嘅。同埋唔好睇咁細個啦，我已經將啱先啡色袋嗰啲嘢咧全部搬晒過嚟，係可以放到好多嘢㗎，連把遮都放到。入邊咧都係有一層拉鏈袋啦，同埋咧佢好似咧有個內袋咁㗎，即係唔驚整污糟。本身入邊呢一塊白色嘅皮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位咧都幾細心。同樣咧都係磁石扣啦，咁可以手拎側孭斜孭都冇問題，可以調校長度。咁我自己咧都有買開其他名牌手袋啦，撇除個品牌效應嘅話咧，其實 Rabianco 佢哋個皮咧係絕對唔比其他 brand 差嘅。重點咧就係佢哋價錢親民啦，2000蚊就可以買到一個全皮嘅手袋啦，買完都唔會話太大壓力。推薦。話咁快咧就嚟到第4個手袋啦，就係呢個 Urban Review 嘅 Tiffany 綠色手袋仔啊！當初咧就係因為呢個 Tiffany 綠一見鍾情，就係疫情之後即係23年啊，終於通關啦，可以去旅行啦。咁嗰陣咧就去咗 Bangkok 嘅，咁當時咧都係我第一次見呢個品牌啦。咁我就有問個員工啦，我話咦呢個 brand 係邊度㗎？咁佢就答我係新加坡嘅。咁我買咗之後咧就 post 咗喺 story 啦。咁我有 friend 同我講，哇原來呢個品牌咧就唔係新加坡嘅，同埋咧另外仲有個 followers 咧係影咗張相俾我睇，喺葵廣見到個一模一樣嘅手袋，仲要平好多添。唔緊要啦，大家都知旅行個購物慾係特別旺盛嘅啦。咁我除咗中意呢個顏色之外咧，佢呢個柄咧係閃閃設計啊，整體俾我感覺咧就係比較公主啦，得意啲嘅。變翻港紙咧大概要400蚊。當下咧我都發現咧呢個皮咧唔係好襟用噶，我預計咧佢會好快會龜裂，因為本身買嘅時候咧佢呢啲位咧都係巢巢地。而家過咗3年啦，佢啲閃石咧暫時仲未有甩啦，同埋呢個銀鏈咧都冇甩色啊。不過咁細個袋咧真係裝唔到啲咩，除咗裝可愛之外，佢有個品牌名咧印咗喺呢度嘅。誒，佢有個 logo 嘅喎，睇下個 logo 寫咩先。當初我冇打開嚟睇，因為佢呢度咧係寫咗快上時裝廣州有限公司啊。呢個袋咧好襯我今日啊着咗條淺綠色嘅裙，跟住咧就要介紹一個加拿大嘅本土品牌，就係呢個 Opus Fox。呢個 brand 對我嚟講都係非常之陌生嘅。我覺得我自己好少接觸一啲北美嘅品牌。咁點解會發現到呢個 brand 呢？就係咧我喺上網見到一個藍色嘅手袋，一睇就哇！呢個淺藍色好靚啊，好想要啊！喺官網咧，我諗住同我同事咧一人買一個 tote bag 啦，但係咁嚟咁去咧都送唔到嚟香港啊！咁啱咧有個朋友咧就喺加拿大做嘢啦，咁啱嗰排咧佢又即將翻香港喎，於是咧佢就親自咧幫我喺門店買翻嚟㗎，但係門市咧就冇晒淺藍色啦，咁咧我又想買袋，相照買咗一個咧米白色翻嚟啦。呢個手袋咧就偏向簡約設計啦，呢個外形望落去咧係乾淨利落嘅，咁前邊咧就有2個袋啦，入邊都係磁石扣，咁咧佢係一個橢圓形嘅底嚟嘅，佢呢個高度咧係足以放到電腦落去嘅。佢個缺點咧就係條帶咧太幼啦，如果放太重嘅嘢咧孭上身咧係會有少少勒住嘅。呢個咧係佢哋嘅經典款嚟噶，孭咗上身咧帶埋部電腦咧，即刻有一種好 young 嘅感覺啊！諗翻起以前讀書嘅時候孭住部 notebook周圍走，呢個款咧都係一個日常百搭款嚟嘅。咁上網睇咧，佢哋北美咧係有幾十間分店啦，咁香港咧暫時就冇實體店嘅。咁我見 Carousell 咧同埋其他代購咧就賣緊400至500蚊港紙。當初我朋友幫我買啦，連埋個5% 稅咧，圍翻開就350蚊港紙嘅。下一個袋咧我已經孭咗起身啦。大家係咪好易估到點解會買呢個袋呢？冇錯啦，就係因為呢個金屬鏈啊，就係因為呢條帶，所以我先買呢個手袋㗎咋。呢個咧就係 Charles and Keith 嘅手袋啦。如果當初呢個款咧一整條都係呢一個啡色幼帶咧，我係絕對唔會買呢個手袋㗎。但係中意咧佢孭上身嘅時候啦，佢唔會好單調啊，佢好有 style 啦。喺你孭緊手袋嘅同時，你好似孭咗個飾物喺身咁，好加分啊呢個設計。總之咧，我呢個咧 keep 住擺喺前邊嘅，好好睇啊！呢個扣真係。呢個手袋咧就499蚊啦，佢就唔係真皮嚟嘅。咁佢個手袋咧係梯形設計，入邊咧就有2個暗格啦，其中一個咧就有拉鏈嘅。咁兩邊咧都可以較長度嘅，但係頂盡咧都係側尾嘅啫，唔錯唔錯。嚟到尾二一個手袋啦，就係 Coach 嘅背包啊。前排喺 Flat 咧見到勁多人買 Coach 嘅新款
啦，佢有個新出嘅腋下包都好靚，跟住大家都話啊 Coach 係咪轉咗設計師啊？跟住啲款靚咗咁多嘅。咁我呢個呢，就係日本歐力買嘅，原價係4000幾啦，咁歐力折上折呢，就1800幾就買到啦。Coach 呢係我去日本歐力必行嘅鋪頭嚟嘅，歐力真係平好多啊！佢算唔算絨皮呢？即係夏天用就覺得唔係咁好襯啊，冬天呢個出場呢就比較高啲嘅。我都幾中意呢個背囊嘅，因為佢呢個背囊呢個皮呢比較挺身啊，同埋呢佢已經 fix 咗呢係一個橢圓形啦，就算我塞爆咗佢啦，佢夠挺身呢，孭上身呢都唔會突咗一大嚿嘢好臃腫。銀包、鎖匙、唇膏啊、鏡啊、化妝品嗰啲呢，其實全部都可以塞到晒落去㗎。撇除我把遮嚇，因為我唔中意孭一啲好大嚿嘅書包。咁呢個呢，就符合到我心入面嘅背包款。嗰啲背包款呢，前邊又有嚿嘢拉鏈啦，側邊呢度可以放嘢啦。我唔中意嗰一款呢，俾我感覺好臃腫、好壓榨。而呢一個呢，係孭上身呢，會有一種小巧嘅感覺啦。咁當我裝滿咗嘢之後呢，我就會索緊條帶啦，將條帶呢套翻落呢個圈度，再拍埋個磁石扣呢，咁就唔驚人哋好易一打開就拎到入邊啲嘢。終於嚟到最後一個袋啦！噔噔，唔係呢個，都唔係呢個，都唔係呢個。我想介紹呢個 Gentlewoman 袋，雖然咧 Gentlewoman 嘅熱潮減退咗好多啦，即係冇咁多人再搶購啦，但係咧呢個牌子咧依然都係，如果我去 Bangkok 咧，我一定會睇下有冇袋買嘅。咁我自己咧就買咗5個 Gentlewoman 袋啦。咁我最中意咧就係呢個嘅，因為呢個袋咧係牛仔布啦，比啱先講幾個袋咧再挺身啦，而且咧佢容量大啊。我中意咧佢呢個雙肩帶嘅設計啊，除咗呢個短帶咧，就仲有長帶嘅，長帶咧就印咗佢哋 Gentlewoman 個名啦。雖然咧佢呢個袋咧冇暗格啦，但係都有經常用嘅袋嚟㗎。我去旅行啦，去2日1夜嘅 trip 一定係帶佢嘅。上飛機咧咪可以一個攜身嘅袋，一個 hand carry 嘅袋嘅。咁咧我就會帶2個 Gentlewoman 袋上去嘅，因為可以塞勁多嘢啦。同埋咧我呢個長帶咧，我俾我先生孭咧都好方便。同埋呢個牛仔煲咧，即係佢幫我孭咧，佢都冇咁抗拒啊。同埋一開始咧我咪講我會經常帶呢個白色袋出街嘅，因為佢裝唔到啲咩啦。所以咧，我啲遮啊、DJI 充電器、褸啊，全部咧都係擺晒 Gentlewoman 嘅袋入邊嘅。基本上咧，我旅行嘅手袋咧就係一大一細咁樣噶啦。呢一款咧係貴少少，200幾蚊嘅。佢哋嘅袋咧比較特色啦，即係我唔係拎個環保袋出街，而係呢一個真係靚嘅大袋出街咯。所以呢個都係好中意嘅手袋嚟噶。話咁快咧就介紹晒所有手袋啦，希望你哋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因為下一集嘅手袋分享片咧唔知幾時噶啦。記得俾個 like 我，follow 我嘅 IG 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，我哋好快又會再見㗎啦，拜拜。